我哋今日去攞機啦！我而家喺呢個觀塘，好日都唔嚟觀塘。咁咧，今日係一個大喜日子，我嚟接生啊！攞翻我部5090D，終於都砌咗機啦，應該幾分鐘就到。我而家去呢個觀塘2000分去接生，上到去再同大家拍個小記錄。Let's go！我哋到咗啦，2000分觀塘電競體驗館，裏面應該係開緊 live 嘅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突擊佢哋。Hello， 手術台喺嗰度，睇下佢手術做成點先。砌機哥哥你好，你好啊，兩位。我哋睇下師傅喺度砌緊啦。咁啊，8899噶啦，而家基本上就爭 display 卡、火牛同走埋線，就基本上完工。準備將呢部機帶翻去啦。佢粒水冷好靚 Corsair 嘅水冷。佢呢個係會有燈加埋會有埋呢個嘅 mon 啊。係咪可以睇到佢嗰啲實時溫度啊嗰啲㗎嘛？冇錯。好靚，全海景，要留翻個紀念。國禮版啊 ，MSI 好貴啊！大家砌機過嚟揾砌機哥哥砌，即係你肥好高，我係差幾多啊？高少少咯。咁樣啦。係咪可以插卡啊？耶！我要開箱啦，嚟啦！好聚手啊，係錢嘅味道。開啊！哇，係啊，係嗰啲機械嘅味道，我最中意呢陣味道啊，係嗰啲咧新速速，即係錢嘅味道。哇，好大張啊！單手面拎唔拎到？哇，好靚！我嘅新 display 卡，其實呢張同傳統嘅 MSI 咧有少少唔同。MSI 一般咧係好浮誇，但係呢張咧係偏向簡約得嚟靚。係咯，我中意佢嗰種金屬拉絲嗰個 texture， 好有科技感啊！哇，簡單而隆重嘅搣膜儀式，最中意開新品呢種搣膜感覺。哇，好爽啊！嗰種搣膜嘅聲音。哇，好長，成張手臂咁長。好似瀨尿蝦咁。如果就咁一個 PCIe 槽係頂唔到咁重。所以咧，今代咧佢哋咁多間板廠咧都加固咗呢一個 PCIe 槽上邊，咁冇咁容易會令到佢整爛。使唔使撻嗰啲咩掣出嚟？誒，咁高科技咁嘅，撳個掣呢個啊？佢如果之後要插 display 卡咧，你都係撳一下呢度。哇，好型喎呢個！哇，嗰啲聲好舒服喎。嚟啦喎！得 Supreme， 跟住到最尾 finalize 咧，依度又係玻璃，依度係玻璃，跟住我仲有啲空間咧，我諗住翻屋企咧就會擺啲 figure 啊嗰啲落去，可能晾條女上去。浪小白上去，冇錯。我哋簡單而隆重嘅開機環節要嚟啦，睇下光污染去到幾嚴重。不過呢度咧，因為佢未搣嗰塊膜咧，所以可能唔係好清嘅。RAM 着咗，着晒咯，亮燈儀式。我哋轉眼間咧，而家已經天黑啦。咁啊，頭先裝完張 display 卡，有個亮燈儀式之後咧，咁而家我身後係未有部機嘅，因為仲有啲 Windows 啊、IQ 啊嗰啲未裝，但係我接住落嚟要做直播啦，所以我個人就翻咗去先，咁然後接下來2000分就會將我部機送到我府上，咁我哋到時再同大家搞埋張台，咁我哋而家翻去搞下個直播先啦。好撚大工程啦！我哋今日我哋咧今日咧就要將我呢度所有嘢咧移除走，再搬我部5090入嚟。好，熄咗電腦先，我哋好重啊！哇！我要降落，我要降落。OK。係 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好重啊！各位觀眾，台燈5萬蚊過夜，一條女食雞啊！嗱，咁接下嚟咧，我要度 size 睇下我到底能唔能夠將呢個 fit 落去呢一個窿度。咁啊最理想啦，係咪啊？開封儀式，哇，處女膜啊！
哇，好舒服啊！呢種感覺，破處哇！咦，問題嚟啦，條火牛線去咗邊咧？哇，好靚啊個機箱！火牛線去咗邊咧？師傅嗰個火牛線有冇話擺咗喺邊個位啊？嗱，有隻牛喺度嘅，隻牛喺度冇線就撲街啦。哦，冇事，誒嚇死咩？係高品質電腦連接線。嗱，我換咗電腦，換咗 DisplayPort 嗰兩條線。如果個 mon 都閃嘅話咧，風水問題要搬屋啦。有電啦！我哋部電腦已經接下嚟準備呢個簡單而又隆重嘅輕機環節，閃 mon 儀式準備要啟動啦！搖滾準備，電腦大爆炸！嚟咁多位開 ，yes！哇，好爽啊！係 WiFi 天線我哋未裝，睇下呢個割麗嘅 WiFi 天線，哇3條嘅喎，咦唔係，佢係有個咗嘅 MSI， 哇好型啊！個 WiFi 夾牛鏈咁大個嘅喎，佢個 WiFi 就咁懟落去就得嘅啦喎，哇佢 detect 嗰個6 GHz 嘅 WiFi 嘅喎，我加翻個木架浪高嘅先 ，mon 咁光咩事佢係啱白色嘢，哇咩事？哎呀！做咩啊？好驚喎！咩個 RGB 做咩閃閃下？你冇嚇我啦，冇嘢啊！咁多嘢講啊，收聲啦，仆街！哇係喎，點解佢閃咩啊個 RGB？哇！又閃喂！好驚喎！唔係喎，我唔明喎，點解撞一下就咁樣嘅？我撞張台。係咪真係閃光啊？撞咩事啊？有冇人可以解釋下呢個咩現象啊？我係撞到張。哇！我揩張台一下啫喎，係咪有嘢導電問題咧？哇！好似喺度踩地雷咁樣咯。喺度撳。哇！講得幾快？好，我要食嘢啦！我同你肥都好肚餓啦，我哋由3點幾到而家都未食過嘢。其實仲有好多嘢未執嘅，我有啲直播嘅架撐咧，我要擺晒喺度，跟住耳機啊、打燈啊嗰啲我全部都未整嘅，所以食咗飯，今晚我諗我執到3點幾4點噶啦。得㗎，我個 studio 嘅台咧，終於都完成咗啦。咁啊，好多謝2000分幫我砌咗呢部咁頂級嘅5090D 翻嚟俾我。當中咧經歷咗好多嘅辛酸啦，因為中間張 display 卡有啲問題，我哋都研究咗好耐啦。但係都叫做有驚無險，終於都完成咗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個海景嘅機箱，我就偷偷地咧擺一隻小白喺裏面，非常之可愛。咁啊，隨時隨地咧，我就可以喺度 mon 到個水冷有幾多溫度啊！嗰有個 CPU 幾多度啊等等啦，咁咧呢張台咧都用咗好耐噶啦，咁我已經 preset 咗咧，其實第二掣佢會微微向上升起，令到我可以進入呢個食飯模式啊。平時咁樣食飯會就手啲嘅，咁如果你話我直播模式咧，就係會較低少少，呢一個 level 咧攞嚟做直播係最好噶啦。咁平時有啲耳機啊、啲咪控啊、啲燈光啊，咁樣個掣就會着燈啦，跟住可以喺度扭大細聲啊。平時我都係用翻呢一個 setting 咁樣噶啦，咁啊加埋啲無線 keyboard 嘅組合，咁啊呢個咪就可以隨時咁樣拎落嚟喺呢度咧做呢個直播咁樣嘅。咁啊好似都冇特別俾大家睇過個 studio 到底係點樣啊。咁今次翻新咗咧，就一次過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啊你會睇到而家我呢個台咧會簡約好多嘅，因為我將一啲不必要嘅嘢咧都拎走咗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呢度仲有啲叉電嘅 station， 偷偷地咧喺個木架裏面咧收埋咗啲叉電線咧，隨時俾我可以隨插即用去叉啲裝備咁樣嘅。咁咧嚟到呢度呢個陰濕位咧，我就偷偷地咧加咗一張台喺呢一個角落度咧，就係擺一啲雜物嘅，因為咧新砌嘅機箱咧有好多啲箱啊嗰啲要 keep 住嚟到做保養咧，就偷偷地將佢攝晒落去咧，就可以眼不見為乾淨啊嘛。咁另外上面咧已經更新咗咧，將呢個 Switch 2啦同埋 PlayStation 咧都擺咗喺度，因為平時都唔係好需要點樣打理呢兩部嘢，但係如果擺喺張台度咧，又會有啲阻掟喎，所以我就將佢搬咗過嚟，咁啊隨時就可以喺度掹起，就可以拎走出去玩啦。咁平時我隻貓咧就會喺呢一個位度咧，即係特登整咗張凳俾佢咧嚟到陪我打
機，因為我啲貓都好黏身嘅。我就平時喺度打機啦，我隻貓咧就會喺隔離坐喺度陪下我咁啦。縱使我好嘈都好咧，佢都係仍然好黏身嘅。我啲貓貓真係好可愛嘅。咁去到最後咧，再次多謝2000分同埋 Felton 協力完成呢一台嘅新機。咁其實我自己咧一路都係 Corsair 同埋 MSI 嘅 fans 嘅，自己都好中意用佢哋嘅產品。所以今次咧呢一個機箱咧，主要都係用 MSI 同埋 Corsair 嘅嘢。其實主要原因咧係因為佢夠穩定。如果大家對砌機有興趣嘅，都可以上2000分嘅網頁或者門市睇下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成個 studio 大致嘅 setting 啦。咁啊，希望嚟緊直播咧，用呢一部咁高階嘅機咧，可以個直播更加流暢啦。咁啊，亦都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呢一條 vlog 啦。非常之多謝2000分同埋 Still Series 啊。咁我哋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下次如果有啲咩嘢咧，試下再拍啲 vlog 俾大家睇。再見咁多位，記得俾 like，拜拜。